弟兄姊妹，主日平安！歡迎大家咧，今日好特別喺線上面同我一齊咧有主日崇拜。我哋今日因為天氣嘅緣故，咁我哋喺教會取消咗實體嘅聚會，但係咧依然我哋有線上嘅崇拜。願意我哋喺崇拜開始之先，我哋一齊喺神面前有安靜嘅時間，預備我哋嘅身心靈進入敬拜嘅裏邊。我哋同心一同嘅禱告。天父上帝，我哋讚美你，我哋感謝你。今天我哋依然有生命氣息，我哋嘅生活裏邊有你好充足嘅供應。每一天我哋睇見你嘅保守，你要與我哋同在，亦都使我哋能夠認識你更多，敬畏你更多。我哋感謝你，因為喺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耶穌基督已經為我哋嘅罪死喺十字架上。並且第三天復活，使我哋相信佢名嘅人有活着嘅盼望，亦都能夠與神你分享你永恆嘅生命。我哋感謝你，藉住耶穌基督嘅血，使到我哋同父神你和好，與你能夠建立親密個人嘅關係。主啊，我哋求主幫助我哋呢段時間，讓我哋分別為聖出嚟，就去專心去敬拜你，讓我哋放低我哋手上、我哋眼前一啲令我哋分散我哋注意力嘅事情。我哋為要係嚟緊呢個時間嚟到同心敬拜你。主啊，幫助我哋脫去纏累我哋嘅罪，潔淨我哋所有嘅不義，使我哋能夠手潔心清嚟到你嘅施恩座前，將我哋嘅感謝、我哋嘅讚美獻呈俾你。求主你去幫助我哋，雖然我哋喺唔同嘅地方裏邊去敬拜，俾我哋弟兄姊妹同感一靈、同心嘅嚟到敬拜你。我哋一切榮耀頌讚都歸俾你，奉耶穌基督名字祈求，阿門。希伯來書10章19至23節咁樣講：弟兄們，我們既因耶穌的血得以坦然進入至聖所，是藉着他給我們開了一條又新又活的路，從幔子經過，這幔子就是他的身體。又有一位大祭司治理神的家，並我們心中天良的虧欠已經灑去，身體用清水洗淨了，就當存着誠心和充足的信心來到神面前，也要堅守我們所承認的指望，不致搖動，因為那應許我們的是信實的。感謝主，我哋因着耶穌嘅犧牲，我哋能夠與神相和，並且信實嘅主賜俾我哋有福的確據。先上主榮耀喜樂，為神的後嗣救贖公聖，由聖靈重生，寶血洗淨。這是我信息，我的詩歌，讚美我救主，晝夜長和。這是我信息，我的詩歌，讚美我救主，晝夜長和。完全的信服，快樂無比，天堂的榮耀顯在我心裏。天賜大信息，由天而來，報明主憐憫，述說主愛。這是我信息，我的詩歌，讚美我救主，晝夜長和。這是我信息，我的詩歌，讚
美我救主，晝夜長和，完全的信服，完全安息，何等的歡欣，我在基督裏，敬正而禱告，等主回來，沒有主恩慈，長我心懷，這是我信息，我的詩歌，讚美我救主，晝夜長和，這是我信息，我的詩歌，讚美我救主，晝夜長和。我哋感謝讚美主，因為我哋認識耶穌基督，我哋能夠有呢個有福嘅確據。讓我哋當我哋經歷神嘅拯救、神嘅恩典嘅時候，讓我哋都繼續以詩歌讓我感恩去表達我哋嘅感謝、我哋嘅讚美，亦都喺神面前去立願，喺新嘅一年將來嘅路上面，我哋繼續嘅倚靠神，我哋繼續嘅去尋求神喺我哋生命裏面嘅帶領。讓我哋去感恩，讓我感恩，一直是你施恩眷顧，你對我的深恩厚愛，教我心穩固。讓我感恩，遇患難你親手扶持，賜我信心引領前程，我更渴想你，祈求能一生與你接近，讓我忠心信服父神，我渴想主愛，今我侍奉永跟隨，祈求能一生與你接近，榮耀永歸於主聖名，讓我將身心交託在乎你手裏，讓我感恩，一直是你施恩眷顧，你對我的深恩厚愛，教我心穩固。我感恩，遇患難你親手扶持，賜我信心引領前程，我更渴想你，祈求能一生與你接近，讓我忠心信服父神，我渴想主愛，今我侍奉永跟隨，祈求能一生與你接近，榮耀永歸於主聖名，讓我將身心交託在乎你手裏。讓我忠心信服父神，我渴想主愛，今我侍奉永跟隨，祈求能一生與你接
將身心交託在乎你手裏。讓我哋同心一同禱告。天父上帝，我哋將一切榮耀頌讚都歸於你。唯有你係嗰位活着坐着為王，喺風雨裏邊，喺四季任何嘅天氣裏邊，你依然坐着為王。我哋去讚美你，因為你係嗰位每一天都賜俾我哋有新嘅恩典，係足夠，係完備，係唔會缺乏嘅恩典。你每一天向我哋仰念、憐憫我哋，使我哋喺每一步我哋所行嘅道路上面有你嘅保守，有你嘅帶領。雖然我哋有時候因着我哋心裏面嘅麻木，我哋因着我哋嘅罪遮蓋，所以我哋睇唔見你嘅恩典，但我知道你一直與我哋同在。你係嗰位時常與我哋同在，又安慰我哋，又賜喺呢個世界唔能夠俾到嘅平安俾我哋，又以你嘅真光去呼召我哋，去光照我哋生命嘅深處，為要讓我哋靠緊你、親近你，跟住你嘅恩光前行。我哋感謝你嘅拯救，感謝你賜下你嘅獨生兒子耶穌基督俾我哋，使我哋喺地上面，我哋已經得嘗天恩嘅滋味，能夠經歷你所應許豐盛嘅生命，更加我哋因着基督嘅復活，我哋有永恆嘅盼望。主，求你光照我哋嘅生命，好叫我哋知道我哋有啲乜嘢嘅地方，我哋仍然要被聖靈去塑造、改變、更新我哋。主啊，我哋喺呢個寒冷嘅季節天氣裏邊，讓我哋都同心去紀念有好多有需要嘅人。我哋知道呢個風暴喺全國裏邊有好多個州份受住好多嘅影響，求主你紀念我哋當中每一個嘅鄰舍。主啊，教導我哋點樣去關心問候佢哋，喺有需要嘅時候，我哋點樣能夠伸出援手。求你親自嘅去紀念我哋當中，特別係年長嘅弟兄姊妹，有慢性疾病嘅弟兄姊妹，或者喺唔同嘅痛苦、身心靈軟弱嘅裏邊嘅弟兄姊妹，你親自嘅與佢哋同在，保護佢哋，醫治佢哋。你求主你紀念每個受影響嘅州份，我哋為着每一個州嘅州長、我哋嘅總統、每一個州嘅官員，我哋當中係消防員、警察、作醫生、護士、救護人員等等，求主你喺呢個季節裏邊，俾在上掌權有智慧去應對每個情況。俾着每一個喺前線工作嘅人員，佢哋嘅安全，佢哋執行職責嘅時候有你嘅保護，亦都保護我哋，唔單單係我哋教會，喺各地嘅教會唔同嘅安排，或者喺唔同地方教會依然有聚會，你都求你親自保護屬你嘅教會，求你親自堅固我哋眾人嘅信心，叫我哋時刻警醒，知道主耶穌基督再嚟嘅日子近啦，叫我哋更加警醒。求你使用我哋每一個，我哋生命裏面喺你裏邊唔同嘅經歷嘅時候，使用我哋各人嘅見證，叫我哋忠心，叫我哋學習有勇氣傳揚主耶穌基督嘅福音。主，我哋喺你面前禱告，求你親自看顧我哋每一個，亦都親自嘅與我哋同在。我喺息間打開你嘅話語，求你嘅話語嘅光照我哋，亦都讓我哋有敬聽嘅耳朵。求你都使用胡牧師嘅信息，使到每一個聽嘅人
都能夠經歷神你親自嘅工作，教導我哋，引導我哋明白真理，進入真理，俾我哋有聆聽嘅耳朵，信服你話語嘅心。喺面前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祈求，阿門。弟兄姊妹，我哋咧今日好高興，我哋邀請到胡家明牧師喺我哋當中去證道，佢會帶領大家去讀聖經。今日嘅經文喺以弗所書第5章15至21節，咁陣間佢會帶領大家去讀出，然後有證道嘅時間。今日嘅經文係以弗所書5章15到21節，你們要謹慎行事，不要像愚昧人，當像智慧人，要愛惜光陰，因為現今嘅世代邪惡。不要做糊塗人，要明白主的旨意如何。不要醉酒，酒能使人放蕩，乃要被聖靈充滿。當用詩章、頌詞、靈歌彼此嘅對說，口唱心和地讚美主。凡事要奉我哋主耶穌基督嘅名，常常感謝父神。又當存敬畏基督嘅心，彼此順服。這是上帝的話。弟兄姊妹，今日我哋好高興喺呢度一齊去敬拜，大家都喺線上嘅敬拜。希望今日我哋嘅崇拜嘅時候，個天氣係良好嘅。特別咧，每一年，特別1月附近嘅時候，我希望弟兄姊妹去諗一樣嘢：新嘅一年，究竟我哋有啲咩展望？新嘅一年有什麼計劃？好多時候我哋會回顧過去2025年所發生嘅事情。2025年你過得怎麼樣？你嘅工作順利嗎？你家人、你個人嘅健康情況怎麼樣？你喺你嘅靈命嘅成長上邊，你覺唔覺得有啲缺乏？需唔需要改進嘅地方呢？我哋成日英文話呢個新年嘅期望 New Year Resolution， 究竟我哋希望做啲咩？一方面我哋係回顧，但另一方面我哋係展望將來。我好中意咧，我哋華人嚟講，雖然有一個西歷嘅新年，但係我哋2月嘅時候有一個中歷嘅中國嘅新年，即係話無論你今日你有冇新年嘅計劃都好，你都可以繼續去立呢個屬靈、健康、對家人、工作嘅立志。因為如果你之前冇立到嘅話咧，我哋嚟緊2月嘅時候，新嘅一年，中國人嘅新年，你又可以繼續立落去。所以我同大家去思考啊，究竟未來嘅一年，你有啲咩計劃？特別係今日嘅經文，頭先我哋一齊去讀過，喺裏邊神究竟想藉住保羅對當時嘅以弗所教會嘅人，想佢哋知道啲咩嘢，亦讓我哋現代嘅信徒可以學習到啲咩嘢。2026嘅立志，弟兄姊妹，可能你本身有立志，或者你仲諗緊。我希望你喺立志嘅上邊有一樣係關於你靈命嘅，係關於你教會生活嘅，係關於團體生活嘅，係關於傳福音嘅，係關於多認識神、讀經、禱告各方面喺靈裏邊嘅成長嘅。問咗好多嘅問題，問要做啲咩嘢？但係如果你睇聖經裏邊，保羅寫啲咩呢？唔係話你哋要做啲咩咁簡單，係你要怎樣行事為人。你嘅行事為人係要謹慎去行事為人。弟兄姊妹，當我哋2026年或者咁講啊，我要成為一個怎麼樣嘅信徒？我處事嘅態度係點樣？我對教會嘅生活，對未認識神嘅人靈魂嘅救贖
係點？我對於我個人嘅信仰上，究竟我同神嘅關係，今年會唔會一個突破嘅一年？究竟我要點樣做？我究竟要成為一個怎樣嘅基督徒？喺2026年，我哋藉住呢段經文，保羅寫俾以弗所書，佢哋嘅以弗所嘅信徒，好似我哋現在一樣，呢班繁忙嘅信徒，我哋都服侍嘅信徒，我哋應該可以點樣走呢？點樣做呢？咁樣，所以讓我哋喺2026年活得更有智慧。新嘅一年，我哋立志要謹慎，要努力邁向前，成為一個更愛主、更愛人、更熱心傳福音嘅信徒。呢度咧特別，我想去提一提，講到要謹慎行事。我喺呢度列出幾個嘅英文翻譯出嚟。如果每一個嘅英文翻譯，大家都會睇到係用 carefully 或者 careful 嚇。佢嘅行事，如果 ESV 同埋 NASB 咧，佢用一個 walk， 即係好似我哋話條路你點樣走嘅，你人生條路點樣走嘅，你又跟住去走啦。所以用一個 walk 嘅意思。NIV 咧 how you live， 你嘅生活係點樣？弟兄姊妹，今日你係為咩而活咧？你點樣去生活咧？所以無論如何，呢個要謹慎嘅時候，當中講過幾個重點，就係我哋要好 alert， 我哋好清醒，我哋好清楚去留意我哋做啲咩嘢。我哋成為一個常常好敏感嘅人。咩敏感嘅人咧？唔係話好多時候我哋天氣唔好嘅時候，我哋有 allergy 敏感過敏。我哋要成為一個好留心、好謹慎，對神嘅話語係敏感嘅人，對神喺呢個世界上邊所做嘅事工，我哋一個洞察力。我哋知道神嘅心意係點樣樣。我下邊等一陣間會講到明白神嘅旨，但係我哋要好細心、好留意，知道神要我哋做啲咩嘢。好似當你如果大家在座當中，或者你認識嘅人有 baby 嘅時候，我哋好小心翼翼抱住一個小朋友，我哋驚喐嘅時候咧，佢就醒咗出嚟。或者做手術，一個醫生一刀做手術嘅時候，好小心，要攞走啲唔好嘅嘢，唔好整到一啲好嘅嘢。我哋謹慎行事一樣，神要我哋做啲咩嘢？可能嗰個聲音係好微小，要我哋好安靜先能夠聽到。我哋要唔好聽一啲壞嘅聲音，好似我哋近時話聽收音機廣播，如果大家記得，我哋要調到啱嗰個頻率先聽到。如果你調到唔係啱個頻率嘅時候咧，爭少少會點咧？喳喳聲，好多雜音，可能聽到少少，又聽到其他唔同嘅廣播。弟兄姊妹，今日我哋謹慎行事，我哋要知道我哋要聽嘅係咩聲音。嗱，呢度唔係話我哋乜都唔好做，唔做唔錯，基督徒唔做唔錯，乜都唔好做。呢度係話我哋服侍嘅時候、做事嘅時候，我哋勇敢，我哋去做，但係我哋清楚走喺咩道路上邊。好多時候我哋弟兄姊妹同我講，佢話牧師，我唔係唔愛主，我唔係唔愛主，但係咧好似我唔知道我嘅屬靈方向係點樣樣。佢話牧師啊，我聽到話有呢個服侍，我希望去做幫忙。但係過咗一個星期，我突然之間好似個心冷卻咗，我唔係好感受到神要我哋做啲咩嘢。另外有啲弟兄姊妹可能話，我都唔知做咩，點解成日都好攰，成日都好似好忙碌咁。返工一日放咗工，其實公司裏邊都唔係好忙，唔知道方向係點。
或者有啲退休弟兄姊妹，退休之前好忙碌，退咗休之後應該冇咁忙，越嚟越忙，忙咗一大輪。問一個問題：究竟追求緊啲咩嘢咧？究竟佢哋本來唔應該忙嘅時候，究竟忙緊啲咩嘢咧？係咪忙緊靈命上嘅嘢咧？就好似好似我哋開車一樣，開車一樣嘅時候，當然如果你話 Tesla 佢有 self-driving 唔同啦，但係我哋揸車嘅時候，我哋可以踩油好快，我哋可以好衝勁、好大力踩油，但係如果我哋嗰個方向，我哋扭軚個方向盤唔啱嘅話，我哋只會點啊？越走越遠。弟兄姊妹，我哋希望我哋去思考，喺家中你諗一諗，用10秒時間去停一停，去問一個問題：究竟我現在嘅生活節奏，究竟我做嘅每一天嘅生活，我係咪經歷緊神？我係咪經歷緊神？我係咪清楚知道呢個係屬靈嘅方向？我係咪走喺一個有智慧嘅路上邊？定係我左搖右擺？聽到啲新聞，聽到個同事講啲嘢，聽到個朋友發個短信，我嘅心就高低平靜唔到落嚟一樣。弟兄姊妹，你有冇一個智慧嘅生命呢？你係咪行喺智慧當中？去經文裏邊，保羅點講？你哋唔好像愚昧人，要當像智慧人一樣。如果你唔係智慧人嘅時候，你就係愚昧人。唔係愚昧人，有智慧。究竟咩先係有智慧？我哋點樣先可以像一個智慧人呢？好似一個智慧人呢？當然，如果我哋要講智慧嘅時候，我哋可以花幾周、幾個星期去講。智慧可以某程度上講到就係我哋一個追隨、跟隨神，跟住神所教我哋嘅嗰一個敬虔嘅生活，做神要我哋做嘅，愛神所愛，厭惡神所惡嘅一個尊敬敬畏神嘅生活。我哋嘅優先次序走喺神嘅道路上邊。有陣時我哋話讀書多嘅人唔一定有智慧，智慧唔係代表我哋可能我唔識英文，可能我唔識其他嘅話，唔係呢一樣嘢。智慧係俾我哋知道點樣做一個合神心意嘅決定，點樣做一個啱嘅決定，點樣做一個榮神益人嘅決定。弟兄姊妹，你嘅屬靈方向，你係咪走喺呢個智慧嘅道上？2026年嘅開頭，希望我哋有一個好好嘅時間去諗。如果我哋嘅方向唔對嘅話，唔論你走得幾快，你越快越走差。何不讓我哋去做一個自我嘅反省，作智慧人，走喺神嘅路上，謹慎去做我哋每一樣嘢，洞悉神嘅心意去做。如果大家記得詩篇90篇點樣講呢？求你指教我們怎樣數算自己嘅日子，好叫我們得着智慧嘅心。弟兄姊妹，2026年嘅第一個月，讓我哋一個心志，神啊，教我，每一日都係你嘅恩典，教我去點樣去數算我日子，我嘅時間點樣去運用。我哋在地上嘅時間越嚟越少，我哋見主面嘅時候越嚟越快。究竟我哋係一個良善又忠心嘅僕人，定係一個浪費神俾我哋嘅資源，浪費神俾我哋嘅青春，一個不忠嘅信徒呢？弟兄姊妹，第二件事情喺第5章16節點講呢？佢話要愛惜光陰，因為現今嘅世代係邪惡嘅。弟兄姊妹，我哋要把握機會，學習、盡心、
親近神嘅機會。我哋要把握傳福音嘅機會。有時傳福音我哋覺得唔緊要啊，下個星期先啦，下個月先啦。呢個窗口可以傳福音嘅窗口可能好短，我哋唔知道。呢個朋友我識咗佢好耐，我想同佢傳福音，過一陣啦，點知你聽到消息，突然之間佢離開咗呢個世界。我哋根本唔知道未來係點樣樣，所以我哋要珍惜時間。光陰呢個字，如果喺我哋嘅中文聖經，有好多時候咧，佢有兩個字，一個咧就係kairos，就係我呢度嘅；另外一個咧就好似呢個字叫 chronos，叫 chronicle，就一個時間一樣就好似譬如我哋而家幾多點咧？譬如我哋嘅粵語崇拜係9點半，咁用個字嘅時候翻譯嘅時候就會用成現在係呢一刻嘅時間，就係呢一點係9點半，或者我哋嘅團契係8點鐘或者7點半嗰日，就係嗰點嘅時間。但係喺呢度聖經裏邊咧，我哋用到kairos 呢個字點解？呢個字咧就係講到係一段嘅時間唔係而家幾多點，唔係今日係邊一日，係咧神話到我哋要愛惜一段嘅時間。一段嘅時間代表咩咧？佢有開始，佢有終結，同埋好多時候我哋唔知道呢個終結呢個時間係幾時，同埋呢個時間係短嘅。如果短嘅話，我哋要點啊？我哋要珍惜，我哋要把握。喺兩段嘅經文喺都有講到光陰同機會，但係其實當然你見到佢講到光陰機會，其實佢都係用緊 kairos 呢個字，就係嗰一段嘅時間。所以如果係嘅話時候，你哋要愛惜呢一段嘅時間，用智慧去與人交往。所以有了機會或者有了一段時間嘅時候，短暫嘅時間嘅時候，我哋要向眾人行事，特別向信徒嘅一家，我哋更當如此。所以一段時間，保羅點樣講咧？我哋要做啲咩嘢咧？佢用到愛惜啊！呢個愛惜嘅字，其實原文裏講到就係好似一個贖回、挽回嘅意思啊！挽回嘅意思啊！即係話咧，大家可能如果記得喺香港嘅時候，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嗰啲當鋪啊？當鋪咁咧，嗰個當鋪就好高嘅嚇。如果你記得嚇，或者睇啲劇集嘅話，咁有啲人就去攞金銀啊、手錶啊，就擠上去啊。因為個當鋪嗰個人好高咁啊。唔該，幫我當下，睇下可以攞到幾多錢啦。咁就會去當咗佢。咁就有陣時會有張紙寫翻嚟嗱，你幾時之前嚟咧？你可以用幾多錢咧去贖翻佢嘅。但如果你唔贖翻嘅時候咧，就唔好意思啦。如果我哋賣咗啦，就算啦咁樣樣。或者咧，開始一個講到咧係一個奴隸，佢哋去贖翻佢一樣，贖回佢一樣。保羅就係話我哋要呢個時間係非常嘅重要，係好寶貴。我哋要用好好咁去攞回翻嚟。或者有陣時英文嘅翻譯講到就係我哋要充分去利用呢個時間，因為呢個時間一唔好咁用嘅時候，我哋知道時間係有限嘅。我哋一錯失，冇人可以追翻時間翻嚟。一過去嘅時候，好容易就冇咗一段好短暫、好快嘅時間。弟兄姊妹，今日你有冇愛惜時間呢？今日你有冇憑住你有嘅時間，神俾你嘅時間，你充分嘅去利用，多作主工，多認識上帝，多幫助別人，在你嘅社區，在你工作嘅地方，去榮神益人，去為主發光。呢度後邊啊，一路佢講落去嘅時候，佢話點解要愛惜光陰？點解要贖回一段咁寶貴嘅時間？因為現今嘅世代是邪惡。當然我哋成日都話，現在比幾廿年之前越嚟越多人做壞事，意念越差，詐騙、擄劫、搶掠、綁架，好多嘅事情發生。當然喺我哋嘅日常生活度，未必有好多親身經歷呢啲嘢，唔一定係話到天天，可能有人去逼迫我哋嘅信仰。迫害嘅信仰，最少喺美國上面我哋冇話到唔俾我哋今日去敬拜，唔俾我哋喺線上
去聽福音，去同咁一靈去敬拜神，未有呢一樣嘢。但係呢個邪惡嘅時候，可能就係我哋俾其他嘅壞嘅嘢去影響咗。呢啲壞嘅嘢可能就係讓我哋唔能夠去忠心去做本來我哋要做嘅事情。我哋一直好忙，有啲時候我見啲會眾見到佢都係點啊？畫緊手機，或者有陣時咧發現佢哋咧成日好容易分心，聽下道咧無端又分心，又好似同隔離嗰個講下嘢啊，跟住又唔知做啲咩嘢啊。有陣時有啲人好似聽得好入神咁啊，原來係一路去諗緊幾時食飯啊咁樣樣。今日如果我哋話要好好專心嘅時候，我哋一定要知道，我哋要聽啲咩嘢，同埋保守我哋心，唔好俾呢啲壞嘅惡嘅嘢喺我哋心裏邊。有時睇起上嚟係好嘢，但係唔係最好嘅話，亦會影響咗我哋。弟兄姊妹，讓我哋真係好重要嘅時候，去把我哋嗰個時間知道好短嘅時間，點樣去保護佢。有時真係唔知㗎，有陣時攞起手機一睇，我本來想睇一睇個朋友點樣啊，生日快樂。一生日快樂之後咧，哇，越嚟越多嘅嘢跳出嚟，就睇，花咗一段時間。有陣時有啲朋友追劇，聽佢哋講話追劇，本來話追一個，點知成個星期六，我唔知道大家呢個週末做啲咩嘢，可能係追劇。本來話一兩集一追，橫掂都有啦，追晒。追完咗之後唔緊要，仲有時間。呢套劇成套劇追完，追另外一套，或者回信息，哇，不停回信息，回完好啦，停一停，又有人覆返嚟，又嚟回過，好似無止境一樣。外邊睇上嚟我哋好繁忙啊，好似做咗好多嘢，但係內裏邊好似乜嘢都冇做到。好似咧有人會講到，我哋好多 motion， 但係我哋冇真正嘅 action。咩意思咧？好忙啊，動來動去好忙，但係真正要做嘅 action 冇專心去做到。弟兄姊妹，讓我哋有10秒鐘、15秒鐘嘅去思想，究竟咩事情好與壞，常常奪走咗我哋嘅最優先、最好嘅時間，我哋嘅注意力，我哋所想嘅嘢，俾啲咩去影響？影響到我哋唔能夠好咁嘅專注喺神嘅身上，讓我哋今個週末去諗，誠實去諗，點樣可以奪回？點樣可以去更有效嘅喺神面前裏邊？神啊，我要好好用我嘅時間喺你嘅事工上邊。第三，明白神嘅旨意啊，唔好做糊塗人啊！明白神嘅旨意，神嘅旨意，我哋嘅目標係啲咩嘢？我哋目標係咪以神為中心，以神為導向？呢個糊塗唔作糊塗人，唔係話我哋智力有問題，智商唔夠。糊塗人係我哋冇好好咁去求問神。一個唔求問神嘅人嘅信徒，一個唔認定神話語寶貴、遵行在神路上嘅信徒，或者一個未信主嘅人，就係一個糊塗嘅人。所以同我哋智力係冇關係。你可以係一個博士，你可以係一個專業人士，你可以係一個數學天才、烹飪高手、生意上你嘅領域上 number one number two。但係如果你冇求問神，你唔明白神嘅心意嘅時候，你就係一個糊塗人，你就係一個糊塗人。你問究竟投資一樣嘢有冇價值？買呢間屋好唔好？去邊個旅行？幾時去？幾時買飛機票去日本？話如果日本而家平，可能去返香港或者點樣樣？你問好多嘅問題，呢啲都係好好嘅選擇。但你缺乏一樣好重要嘅時候，你應該去問神。神啊，今日呢一條路，我今日所做嘅運用呢個時間，係咪可以幫助我
成為一個更合你心意嘅人。神啊，求你教我點樣去選擇，讓你可以塑造我成為一個更愛你、更可以願意服侍會眾嘅人。神嘅旨意好多時候，我哋話好多書坊間嘅書，究竟神嘅旨意係啲乜嘢？哇！好多人去睇好多嘅書，睇完之後照住睇，照住睇。神要我做啲咩？神要我哋做啲咩？或者我哋換一個想法，不如去諗神要我哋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因為當我哋成為一個有智慧嘅人，當我哋成為一個明白神旨意嘅人，遵行佢旨意嘅人，我哋唔需要話問我哋要做啲咩。一個愛神愛人嘅人，好容易佢就會點啊？佢就會敬拜神。我哋好多時候多讀經多禱告，我哋成日都講，但係可能最終極我哋要做嘅時候，就係成為一個愛神、身心相印同神相印嘅人，我哋就會好好咁去侍奉去傳福音。新嘅一年，希望我哋可以去禱告嘅時候，神啊，求你引導我走一條合適嘅道路，明白你旨意嘅道路，呢條係你心意嘅道路，讓你塑造我更加合你嘅心意，讓你塑造我更像耶穌基督一樣。智力 IQ 唔係評價一個人係咪糊塗，問題係你有冇去求問神，你有冇聽神嘅吩咐，你今日去走嘅道路有冇神嘅指令導向你？可能你走呢條路未必係直線嘅，好多時候可能我哋有塞車，可能有改路好似揸車一樣。但係你嘅導向是對嘅，因為呢個導向就係神，神帶領你走每一條路，走到冇咁上下，可能嗰條路關咗嘅時候，但係神會帶你走另外一條途徑嘅路。最重要係有冇求問神，有冇聽從神。羅馬書呢節經文我哋個個都好熟悉，12章第2節，唔好效法呢個世界，唔好聽呢個世界，呢個世界好多嘅影響，但係我哋要心意更新去變化。察驗何為神的善良、純全、可喜悅嘅旨意，好似回歸到我剛才第一點講到謹慎、洞察、知道神嘅心意係點樣。喺呢個時代，喺呢段時間，我哋達拉斯嘅信徒點樣去成就、去塑造我哋成為合心意嘅人。第4講到被聖靈充滿，呢度講到醉酒啊，唔好醉酒。我相信弟兄姊妹唔需要舉手啊，唔會係醉酒點樣樣。但係醉酒嘅重點，其實如果我哋而家咁講，其實醉酒嘅重點唔係講緊酒，係我哋被啲咩控制。當然呢個經文裏邊就係講到保羅話：你唔好被酒去控制。因為當你被酒控制嘅時候，你個人就會放蕩，你個人唔知講啲咩，唔知做啲咩嘢，唔知想啲咩嘢。平時你唔會發生嘅事，唔會講嘅嘢，可能醉酒受到嘴嘅受到酒精嘅控制，改變咗你。但係弟兄姊妹，我哋好多人受到唔同嘢嘅控制，可能受到滑手機嘅控制，可能受到有啲朋友係一啲球迷嚟嘅，佢嗰個對球隊點樣樣，次次都受到佢影響。佢今日打勝贏咗，打波贏咗，哇，好高興，非常開心。唔高興嘅時候，變咗另外一個人，情緒唔穩定，工作好多壓力，俾壓力去控制，工作去控制你。本來係好好先生嘅，工作壓力大，哇，翻到屋企食咗炸藥一樣，不停去鬧人，焦慮。平時喺教會裏邊，你好有盼望，你好活潑，焦慮影響咗你。本來好有信心嘅，但係突然之間你好似好迷茫，不如唔好去團契啦，不如唔好去教會啦，
好似我冇乜希望咁，唔知道迷茫，唔知道點樣。好多人追求成就感，被成就感去控制，覺得個個人要尊重你，覺得你好叻。可能讀書嘅時候考試考第一，工作要第一，樣樣都第一樣，俾個人希望一個優越感控制咗你，或者比較優越感比較。我嘅細路仔咧，我喺呢度讀大學，好叻，揾到份好嘅工，俾呢啲嘢嘅去控制一樣，或者恐懼去控制，唔知道未來係點。當我哋被呢啲其他嘅嘢控制嘅時候，我哋將佢放大，被恐懼控制，我哋好驚呢一樣事物，但我哋冇看見睇到，其實神比所有一切嘢都大。所以保羅話我哋要被聖靈充滿，唔好被其他嘢充滿。當我哋被聖靈充滿，幫我哋去睇到神嘅時候，知道神嘅能力、神嘅保護、神無所不在嘅時候，其他嘅事物唔能夠控制到我哋，唔能夠改變我哋。不要追求，不要被一啲物件、人物、瑣碎嘅事去控制我哋，無限地放大呢個恐懼，無限地放大壓力、焦慮。呢個聖靈嘅充滿如果大家去睇翻嗰個grammar 嘅時候，係一個命令式嘅語句，話到就係一個現在式、一個延續式，就係不斷嘅。佢話到我哋要不斷去被聖靈充滿，不斷嘅讓聖靈去掌管。如果大家睇一睇咧，呢個係一個被動式嘅 passive 嘅，即係唔係話咧我要充滿聖靈，係被動式，係讓聖靈充滿我哋。呢個唔係一次性嘅屬靈嘅經驗，呢個係長期延續嘅讓神掌管嘅經驗經歷，讓我哋遇到其他嘅物質嘅控制、人嘅控制、情緒嘅波動，我哋仍然係睇到，我哋個心仍然知道神掌管一切。弟兄姊妹，今日如果你有機會再回顧一下2025年，你受到啲乜嘢人物情緒去控制你，去波動你，影響咗你歸向神嘅心呢？2025年你要作咩調整，讓你唔再失控，唔再被人嘅事物各方面去控制，唔再被爛人爛事去阻礙咗你嘅心態，你嘅導向，以神為首，以神為中心。加拉太書講到，當我哋順從聖靈而行嘅時候，我哋就唔放縱肉體嘅情慾，好多嘅罪，好多嘅嘢影響咗我哋。但係當我哋眼目係朝向神，我哋讓聖靈去掌管我哋，完全控制我哋，聽神嘅話，以神嘅眼光去向呢個世界，讓我哋嘅心被神嘅話語去改變，讓啲唔合神心意嘅嘢，我哋唔去聽，我哋去揞住耳，唔好聽，唔好影響神嘅話，好嘅嚟到我哋嘅心，讓我哋心意更新去改變我哋嘅行為，我哋嘅服事合奉主嘅旨意而行。第五，當我哋話到被聖靈充滿嘅時候，有啲生命嘅流露出嚟。喺第19到21節，如果我哋睇翻嘅時候，其實原文裏邊咧係有5個嘅 participle， 每個係分詞。呢啲分詞係用嚟做咩咧？呢啲分詞就去形容一個延續地、不間斷地 continuously 去被聖靈充滿嘅人，佢會有啲咩嘢嘅結果，或者佢有啲咩嘅表現行為出嚟。呢度有5個嘅分詞。
呢個五個嘅分詞咧，其實我哋去落去睇嘅時候咧，有幾樣嘅觀察。第一個觀察咧，你發現裏邊所有嘅分詞都係眾數啊！咩意思咧？保羅話：我哋要被聖靈充滿。當我哋被聖靈充滿嘅時候，我哋大家會點樣樣咧？如果你將頭先嗰幾個分詞去睇嘅時候，你大約可以歸納喺三個方面上面。第一個咧，講到係嘴巴上邊啊，咩叫嘴巴上面咧？佢話咧，我哋要彼此一同啊，因為係眾數啊嘛。我哋一同呢度要彼此口唱心和嘅去讚美神。我哋嘅讚美啊，唔係單調嘅，唔係個人嘅，係一起嘅、合一嘅去讚美主。呢個係我哋嘅，可以話呢個讚美係從心而發嘅讚美，因為我哋被聖靈感動，被聖靈充滿，我哋想神嘅事情，所以我哋好自然地嘅個人嘅流露唱詩歌出嚟去稱讚上面。第二，我哋心裏我哋大家一齊去感謝神。啊，感謝有幾種啊？感謝解經家講到三種嘅感謝。第一種就係完全唔感謝，完全唔感謝嘅人。第二樣係虛假嘅感謝。如果你記得聖經裏邊講到一啲法利賽人文士，佢感謝咩？感謝上帝，我唔係好似隔離呢個罪人一樣。呢個虛偽嘅感謝。第一個係唔感謝，第二個係虛偽嘅感謝，最後一個係最重要嘅感謝，係我哋從心而發、從心底嘅感謝。弟兄姊妹，我哋被聖靈嘅充滿，我哋喺一齊一同彼此，大家一齊去感謝上帝、感謝神。第三樣講到關係上嘅改變，弟兄姊妹們一同嘅一起嘅時候，彼此去信服，彼此去關懷，彼此去見別人嘅需要更重要。呢幾個嘅表現行為睇到係被聖靈充滿嘅。弟兄姊妹，今日我希望你去諗一諗，你有冇喺你嘅家庭裏邊，喺你嘅工作上邊，喺你日常處世上邊彰顯出、表現出被聖靈嘅充滿？讓我哋多一點感恩，讓我哋常常感恩，少一點抱怨。喺關係上，我哋去彼此去信服。如果你2025年你嘅教會生活唔好，你壓力好大喺工作上邊，你好似唞唔過氣一樣。2026年，弟兄姊妹，讓我哋去重新去歸向神，讓我哋走喺佢嘅道上邊，讓我哋去明白到我哋唔係一個人去行，係我哋整體會眾一齊去鼓勵、互相去勸勉，走喺神嘅道上邊。希望有4個嘅新年嘅立志。我哋仲有2月嘅時候，我哋嘅中國人嘅新年嚇。你2025年過去之後，你未有時間去立志，唔緊要，仲有中國人嘅新年你可以立志。希望你而家就去決定要做啲咩。第一個，弟兄姊妹，你話我要做一個更有智慧嘅人，我要過一個去跟隨神所教導、所導向嘅，過一個更敬虔嘅生命嘅基督徒。你過一個合乎神心意、以神之恩嘅生活。今日弟兄姊妹，希望你可以花一段時間去思考、去計劃，讓神去改變我哋，讓神要讓我哋成為一個有智慧嘅人，成為一個愛佢嘅人。第二點，以神為中心，我哋點樣去分配我哋時間啊？咩係優先？誰是優先？咩事情係最重要？讓我哋一齊去擺神喺我哋最優先、最
高位，居首位。當我哋關心做神嘅事情嘅時候，神必定去照顧我哋，幫助我哋，讓我哋做一個好好咁嘅管理神俾我哋時間嘅一個管理人，竭力盡心盡力明白神嘅心意，成為一個唔單明白神心意嘅人，唔單止以神嘅旨意成導向嘅人，更重要我哋行喺神嘅心意上邊，喺佢嘅旨意上邊去行走。第四，我哋肢體嘅相交。今日我哋可能喺線上嘅敬拜，但係我哋平時團契、肢體敬拜、主日學上面，我哋互相去鼓勵、勸勉弟兄姊妹。2025年，你有冇立志成為一個更有智慧、更明白神心意嘅人？你有冇把握時間？你有冇從內邊去改變，更有感謝神嘅心，常存感恩？你有冇一個叫做感謝嘅日記？每天數算，寫低神嘅恩典。你係咪常存敬畏、敬重？弟兄姊妹，2025年過去咗，已經唔經唔覺，我哋嚟到1月，差唔多1月底啊！我哋1月仲有一個嘅主日，仲有一個主日，仲有一個主日。究竟我哋要做啲咩？究竟我哋2026年係咪不一樣，還是好似2025、2024、2023一樣？時間過了，冇乜改變。讓我哋求主教我哋點樣去數算我哋嘅日子，求主去幫助我哋成為一個有智慧、明白佢心意、有行動嘅基督徒。我哋一齊祈禱，因為天父，我哋獻上感恩，你係我哋嘅主，你係我哋嘅神。我哋成日都好多期望，究竟2026年我哋要做啲咩嘢？我哋有啲反思，2025年我哋需要改變啲乜嘢？讓神你引領我哋成為一個合理心意、行事為人、讓你掌管嘅基督徒，幫助我哋弟兄姊妹。天氣寒冷，保守我哋嘅身體健康。我哋屋裏邊嘅時候，雖然我哋未必係弟兄姊妹喺我身邊去一齊去敬拜，但係我哋同感一靈去敬拜神你。願主你祝福保守我哋喺個大風暴嘅裏邊，我哋有平安，我哋有盼望，因為我哋知道我哋所信嘅神你係愛我哋嘅，滿有能力，知道未來嘅神。感謝主你，我哋咁祈禱嘅交託係奉主耶穌基督名字祈求，阿門。願主祝福大家，願主幫助我哋，勉勵我哋，成為一個合佢心意、滿有智慧嘅基督徒。感謝主藉住胡牧師嘅宣講，讓我哋咧能夠學習神嘅話語，讓我哋喺呢一刻一齊以詩歌，我們感謝主恩典，亦都咧去獻上我哋嘅感恩，亦以詩歌去作為回應，讓我哋喺新一年裏邊點樣立志喺主嘅道路上面忠心嘅依靠佢，去繼續為佢作見證。我們感謝主恩典，歡欣讚美應神年，光陰如箭流水逝，幸
代交替奔向前，數幕富榮我願奉你，行走天路莫躊躇，人人殷勤侍奉主，人人殷勤侍奉主。神信萬物起將心，求主更新我心靈，新年規劃新願景，願你旨意我進行，願你旨意我進行。福音是共大福氣，日日靠主信堅定，行走天路莫躊躇，言行更新榮耀主，言行更新榮耀主。感謝主，讓我哋嘅心都能夠對準喺神，亦都求主去悅納我哋嘅回應。弟兄姊妹，接下落嚟係歡迎同埋報告嘅時候。咁首先，雖然我哋今日咧係唔能夠實體嘅聚會，但係都好想代表達成基督徒中學教會歡迎每一位弟兄姊妹嚟到同我一齊崇拜。亦都唔知道當中我哋會唔會有第一次嚟到喺線上面同我哋崇拜嘅弟兄姊妹或者新朋友。如果有嘅話咧，我哋都好想邀請你喺下一個主日能夠親身嚟到 DCBC 達成基督徒中學教會，同我哋一齊去聚會，讓我哋咧喺主裏面去認識你。咁如果你有任何關於信仰或者教會疑問，都歡迎咧你哋去聯絡教會嘅辦公室，咁我哋就會回覆你嘅疑問。今日嘅報告嘅事項呢，我哋可以喺熒光幕上面都睇到。第一個報告係有關今年日本福岡短宣籌款嘅活動。籌款活動將會喺2月8號主日下午12點喺交誼廳進行。咁現場會有啲嘅小食同埋啲上衣。咁咧，大家可以當喺到時候可以用現金、支票或者 Zelle 去一齊去支持呢個籌款嘅活動。第二個報告係有關粵語農曆新年團拜，2月21號星期六上午11點半至1點半。咁咧，我哋呢個團拜會喺教會嘅交誼廳舉行，每人餐費5蚊，75歲或以上長者同埋5歲或以下兒童免費。咁如果弟兄姊妹你有參與團契嘅時候，請向你嘅團長報名並且交費。如果當中未參加團契嘅弟兄姊妹，可以喺2月1號、8號同埋15號3個主日喺崇拜後去到交誼廳親身嘅去報名同埋交費。咁我哋當天咧又有3歲或以下嘅兒童看顧，咁請大家去留意啦。然後下一個報告係有關孩童祝福禮。孩童祝福禮將會喺主日2月22號崇拜中進行。咁如果當中有基督徒嘅父親或母親，然後立志遵照聖經嘅原則教育子女嘅時候，都可以為到子女報名參加。咁咧，如果有興趣嘅基督徒父親或母親，請於2月1號以前電郵至到教會嘅辦公室，我哋會跟進聯絡安排便談。喺2月1號主日下午1點至2點鐘喺課室 G201，咁我哋會有早尼短宣介紹會。早尼短宣嘅介紹會，如果我哋當中有興趣了解更多嘅弟兄姊妹，歡迎當天去出席或者聯絡唐牧師。粵語會友班，我哋教會歡迎重生得救並且已經受過水禮並喺本教會經常聚會6個月以上嘅肢體參加。如果你有意願要參加呢個會友班，咁咧請喺2月15日之前電郵教會嘅辦公室報名。上課日期2月22號
上午11點。咁面試咧會喺3月頭2個主日去進行，接納新會友嘅儀式就會咧喺3月29號崇拜裏邊去進行。今日家庭中心因為天氣嘅關係會暫停活動，咁然後下主日我哋會順延嘅，下主日就會恢復羽毛球、乒乓波嘅時間。弟兄姊妹，讓我哋咧今日喺崇拜結束之先，我哋同心一同唱三一頌，讚美我哋三一真神聖父、聖子、聖靈。讚美真神萬福之根，世上萬民讚美主人，天賜天君讚美主名，讚美聖父、聖子、聖靈。我哋同心一同禱告，天父願意我哋今日雖然我哋喺家裏邊去崇拜，願意咧一切榮耀頌讚都歸於你，唯有你係配得我哋嘅讚美。願你悅納我哋喺你面前嘅獻情，願意我哋剛才所聽見你話語嘅教導能夠進入我哋嘅心，證明我哋喺我哋生命裏面工作嘅時候，叫我哋能夠明白你嘅心意，從而去敬畏你更多，亦都藉住你得着智慧喺生活裏邊去活出嚟，教導我哋喺寒冷嘅天氣裏邊點樣嘅繼續去依靠你、仰望你，因為唯有你係我哋最終最大嘅保護，亦都幫助我哋喺嚟緊一星期嘅生活裏邊或者工作裏邊、家庭裏邊唔同嘅挑戰、唔同嘅試探。求你幫助我哋，藉住你一一去勝過。願意你每天與我哋同在，讓我哋每天都經歷到從你而嚟嘅平安同埋保護。正如聖經裏面咁講，耶和華要保護你免受一切的災害，他要保護你的性命，你出你入。耶和華要保護你，從今時直到永遠。讓我哋有片刻嘅默禱，我哋完成今天嘅聚會。